參與呢個活動有啲咩感覺？其實淨係針對慈善啊，或者係咁多老友咧，叫我哋做一件事咧，就義不容辭嘅。但係今次最吸引嘅就係幾唔得閒都好啦，因為以前我好中意睇導演Mike Bridges 嘅戲，好想同佢傾到偈。咁但係有陣時又撞唔到咧，有陣時去到嘅時候佢又唔喺度。咁今次咁得意，竟然佢自己會嚟香港，不然否認呢個主要嘅原因咧。時間唔多，但係同佢傾偈係好實在嘅。初初大家梗係以為唔知係咪又會講翻一啲時尚事物點解講一啲咁啊，電影人就係咁啊，電影人最中意一件嘢講電影。咁啊，你影 portrait 嗰個感覺咧，即係嗰啲 expectation。其實全世界咧影人像特別係嘅精英，我諗唔少得佢喺益華嘅。咁我諗，所以如果你要數邊個叻啲，又冇乜意思。咁但係咧，電影導演咧，我就覺得佢有道好咧，十居其九，如果佢哋中意影相咧，就好中意去捕捉人，同埋捕捉得好快，同埋好率性流露地，就令到大家互相已經感染到。咁我以前比較敬佩已逝嘅就係導演Stanley Kubrick。咁但係Mike Bridges 咧有幾部電影你都見到佢嘅，即係佢令你好對嗰度裏邊嘅畫面難以忘懷。但係照我所知咧，除咗因為佢編劇嘅時候咧，佢已經係將佢自己嘅感覺擺落去咧，已經耗住自己做一啲咩畫面咧，到拍嗰陣時咧，好多時都影響咗攝影師。咁所以頭先接觸嗰陣間，我都覺得，佢真係一個咁嘅人嚟。期唔期望睇到你個相個作品？我哋通常尊重啲作者嘅，佢影咗乜咪乜，第四啫。咁另外就係，如果講到對於倫敦、紐約同埋香港嘅 SoHo 呢個 area，其實俾你嘅印象係點樣？倫敦真係好唔好意思啊！我唔係話佢老或者佢舊，但係有陣時咧，佢嗰個倫敦真係唔好意思，我唔係話你老定舊嘅，即係佢 SoHo 咧，好似一間屋咧，裏面冇問題嘅，但係佢有百萬個門，你每次都要揾翻開佢，你入去睇咧，又覺得都係咁上下咧，冇翻就得。咁呢個就倫敦 SoHo。咁另外就如果去紐約嘅就紐約，因為紐約唔使分話邊一區嘅，有陣時幾條街或者甚至係一棟建築物已經係好有趣。咁啱先呢個世界紐約都有 SoHo。所以佢 SoHo 亦都一定係有趣嘅。你就算紐約啦，得天獨厚啦，我哋近時香港都好得天獨厚嘅，唔係話佢而家唔係。但係如果香港嘅 SoHo 咧，我覺得如果我哋愛香港嘅推佢嘅咧，就係香港啲獨特同埋有趣嘅人都仲係好中意出沒喺 SoHo 嗰度。咁呢個好緊要，因為我不嬲都覺得以人為本，做咩都係。啲人唔得意，啲人佢感染到你，令你願意同佢相處，咁無論喺咩地方都唔重要。咁好難得嘅就係好多時我哋 SoHo 都會見到一啲大家容易啲想見翻嘅人咯。唔該晒，得唔得？得，但係我想拍埋名多數。得，好，我哋講聽。我開。好少嘅啫。